放鬆左腳，左邊橫踏，左腳橫踏，手要向前邊嘅。1、2、3、4，跟住收腳嘅右手喺右邊。5、6、7、8，每邊4拍。跟住開右腳，手擺喺心口同埋個肚臍嘅位置。呢個冇拍子嘅，打開先係1、2，跟住好似嗰個拎住個波咁。呢個係3、4，手腕5、6，跟住慢慢打開，上下手打開7、8兼收腳。好啦，跟住隻左手放低嘅時候，呢個係3、2、3、4，踩單車換腳加手5、6、7、8。好啦，5、6、7、8之後咧，呢個手就拎出嚟中間，跟住你會踩你嘅右腳踏後，呢個係1掃腳2，跟住後前3、4，呢個後前。好啦，跟住再交叉手打開踏5、掃6、7、8。好啦，跟住最後4拍係踩後拎起嘅腳嘅手，兩隻手交叉。呢個係1、2、3、4扭中蓋。好啦，呢個叫第一段。好啦，接第一段先啦，俾第一段